大家好，我係貓田。咁上一次咧，我哋都睇咗 Logos 中文版網頁嘅言經助理啦。咁佢嘅言經助理咧，網頁版有個好處咧，就係可以睇翻佢以前歷史嘅內容嘅。咁但係12月佢哋咧啱啱亦都新加入咗啦。喺桌面版咧，其實咧都可以睇翻去我哋做嘅儲存嘅內容噶喎。即係之前我哋問個問題咧，喺桌面版咧，而家都可以睇得翻啦。咁我哋睇到啦，呢度咦，點解會 please report this matter to the human developer 咁大件事咧？係啦，我又去嘗試衝擊下呢個 Logos 中文版嘅言經助理啦。佢咧就淨係會 call 到中文嘅書同埋3本2本，然之後咧直情唔 call 添。佢嗰啲問題咧，嗰啲答案咧都唔知道喺邊度嚟嘅。去到我要問佢幾次咧，佢先至會再去找尋一啲英文書籍嘅資源出嚟。咁而因為咁樣問佢咧，佢亦開始會出現一啲比較 commercial 啲出邊 AI 成日有嘅句子啦。啊，你嘅問題好有洞見啊，多謝你嘅問題啊，嗰啲咁樣樣。咁有一樣嘢，我哋去出邊AI 嗰度成日做一樣嘢，就係咧，我哋會問翻佢嗰個 prompt 點樣可以寫得好啲。咁我喺呢度就問佢啦，咁我個指令應該點樣寫，你先至會一開始就唔係淨係問中文嘅書籍啦，而去揾一啲英文嘅書籍嘅資源出嚟去答呢個問題咧？咁佢就有一句啦，呢一句咁我哋直接就 copy 咗落去啦。請基於英文原文去嘅資源去回答以下問題，咁樣樣問佢，睇下佢可唔可以一開始就揾一啲英文嘅書籍去答我哋問題啦。我哋都成日都講英文嘅資源係多好多嘅，咁但係因着語言嘅限制咧，我哋中文嘅書籍咧嘅資源咧係比較少啲，而有好多部分，即係有部分我哋所謂中文嘅資源，其實都係一啲英文嘅書咧去翻譯翻嚟嘅。一陣間我哋會再睇。咁但係另外一方面嚟講，Logos 本身去揾一啲中文嘅書籍嘅資源，可能都唔係太過盡力。譬如話有我哋啲中文嘅聖經都有相當嘅版本，有一啲我哋其實喺 Logos 嗰度都未必可以購買到。好啦，我哋繼續問呢一條問題，關乎呢個使徒信經裏面聖靈嘅部分，點解淨係得一句啊？我信聖靈。好啦，睇下佢點答咯，睇下佢會唔會揾一啲英文嘅書籍嘅資源去回答咯。嗱，佢又揾到2本書，一本就係楊慶球博士嘅書籍，另一本就係佢不嬲都有嘅 Lexham 嘅聖經詞典。呢本係直情膽嚟噶啦，成日都會出現噶啦。咁即係話，除咗呢一本成日都出現嘅詞典之外咧，佢淨係揾到一本嘅書籍去講關於呢一個 topic 嘅。咁我就唔係真係好相信我哋中文嘅書係得咁少啦。第二，佢亦都冇真係去跟隨我嘅指令去揾一啲英文書啦。咁最簡單嘅方法係點樣比較咧？咁啊，梗係就咁樣去用英文問佢，等佢英文作答，同埋揾一啲英文嘅書籍啦。如果我哋用英文問佢，佢都淨係識得揾中文書，
咁就好大件事㗎啦。呢一樣嘢我哋又要讚 Logos 嘅，就係咧佢對於好多我哋英文唔係好熟悉，譬如我 Apostle 我都串錯字啦，Spirit 我唔夠膽串錯字啦，我串翻啱啦。但係對於一啲英文我哋成日串錯字啊，grammar 唔係好準確啊，佢呢啲嘢咧，Logos 咧佢因為佢個 AI 嘅功能強大，大概估到我哋想問乜嘢，佢其實咧都可以好準確咁樣去作答嘅。好啦，答得好似好詳細咁喎，而佢嘅 reference 咧都比較多。另外咧，我哋見到左手邊啦，我而家睇緊嗰本關乎於使徒信經嘅書咧，佢又即刻 highlight 咗出嚟啦。咁即係話咧，喺佢嘅 search 嗰度咧，其實有 search 過我而家睇緊呢本書嘅。佢引用嘅係第一本係比較多啲。咁但係亦都見到佢分佈嘅係好明顯，佢嘅答案係基於佢做完 search 之後，佢出到呢一個答案，而唔係佢自己靠我哋上次咁睇咩一般知識啊咁樣樣去出一個答案出嚟，我哋都唔知有冇根據嘅。咁呢一樣嘢，我哋就可以安心啲啦。咁所以其實呢一方面咧，其都要有一啲中文嚟講係都要一啲改進嘅。咁無論喺搜索嘅功能，可能要詳細啲揾多啲書之外咧，咁另外咧，如果喺中文書唔夠嘅情況之下，係唔係容易啲去揾一啲英文嘅書籍咧？喺佢呢個計算方面嚟講，係咪一個好大嘅困難咧？因為根據我所知，其實我哋就算用中文問佢，佢可能都係將佢譯做英文去做一個估算，然之後先至出翻一啲中文嘅答案出嚟嘅。咁有咩方法我哋係可以更加有效咁樣用一個英文嘅資源咧？其實好似我呢度開咗一本英文書，咁我哋去一個 chapter 嗰度，我哋喺工具嗰度咧，其實有一個功能咧，就叫做摘要嘅。咁呢個我而家係用緊一個訂閱版嘅中級嘅功能啦吓，佢咧就 AI 咧就會生成一個中文嘅摘要，即係話咧有一篇英文嘅文件嘅文章喺呢一個章節嗰度咧，佢係會用中文去生成一個摘要俾我哋睇嘅。咁即係如果有一本書，好似呢一本書有20個章節嘅，有20章嘅，咁我哋每一章其實咧都可以生成一個比較簡短啲嘅中文嘅摘要。咁當然啦，呢個摘要唔可以完全替代佢英文嘅原文，但係至少我哋睇咗佢英文嘅摘要之後，再去睇佢英文嘅原文，咁我哋嘅了解又會多一啲，就容易啲啦。譬如我哋有睇呢本比較複雜嘅書啊，佢係每一章下邊都仲有一啲以下嘅有唔同嘅文章嘅，咁我哋咧係可以喺唔同佢書嘅文章嘅編排嗰度咧，作一啲唔同嘅摘要嘅喎。譬如話，我哋喺呢度 Article Three 呢一度呢一個層面去做一個摘要先，咁佢就會將 Article Three 裏面所有嘅內容咧。
去生成一個摘要啦。咁當然佢唔會中間每一篇文都會講嘅，佢只不過係會大概知道裡面講乜嘢，俾一個好短嘅摘要俾你嘅啫。咁但係如果話我依篇文講乜嘢咧，咁又可以喺呢一篇文下低嗰度做一個摘要。咁當然一篇文嘅摘要比較短啲啦吓，咁中間嘅內容係咪 miss 咗好多咧？咁當然係啦。咁但係另外一方面嚟講咧，我哋又聽講一個高級嘅訂閱版咧，其實咧係有一個 AI 嘅翻譯功能嘅噃。啊，我哋睇到啦，佢而家喺中文嘅網頁嗰度咧，係做緊一個5輪優惠嘅最後一輪，就係佢最貴嘅典藏版嘅資料庫，就做一個6折。咁你典藏版本身好貴嘅4萬幾蚊嘅，做一個6折，而家係27,000港元咧已經有啦。咁個折扣係咪真係非常之大先？咁但係好似我哋之前咁講，有好多中文書其實係英文書嘅翻譯，咁我哋又點解又要喺呢一度買咧？我哋係咪可以自己去做，用佢 Logos 佢嘅翻譯嘅功能去做一啲簡單快捷嘅英文翻譯做中文嘅工作咧？我哋睇到啦，高級版功能訂閱應該內置已經有圖書嘅翻譯啦。咁而家講緊1,000零蚊一年，比起佢嗰個圖書庫2萬幾蚊，係咪爭好遠呢？仲有我哋唔好唔記得喎，高級功能除咗翻譯之外，仲有500幾本書係可以 access 到嘅喎。咁另外啦，英文版其實咧，佢哋都係做緊所有嘅圖書資料庫咧，都係6折嘅。咁即係話咧，我哋可以用一啲平啲嘅價錢去買入呢啲英文嘅圖書資料庫，然之後用一個高級嘅訂閱版去做一啲翻譯。佢呢個資料庫咧，就比起中文咧，就分開好多嘅分類就多好多啦，有佢唔同嘅 denomination 嘅分類啦吓，譬如 Orthodox、Charismatic、Seventh-day Adventist 呢啲我哋比較冷門嘅。咁台灣譬如長老會多嘅，咁究竟係屬於呢一度嘅邊度咧？咁可能就要台灣嘅弟兄姊妹就係研究啦。咁但係我哋譬如路德宗或者浸信會嘅，咁呢度都基本上都有噶啦，聖公會啊嗰啲咁都有噶啦。咁除咗唔同嘅宗派去分別咧，仲有唔同嘅崗位可以分別。咁譬如我咧就係已經買咗呢個 Leader 嘅 Silver 嘅 package 啦。
咁當然啦，我買嗰陣時係貴過呢個噶啦，所以而家入手其實係平嘅。咁但係如果我 upgrade 嘅話，因為有 dynamic pricing 嘅話咧，我加嘅錢亦都唔係好多嘅。咁我如果想轉下其他喎，譬如想轉去 researcher 喎，咁我係可以買翻 researcher 嘅 silver 嘅 library，加嘅錢都係千零蚊嘅啫。咁千零蚊有5、6本多啲唔同類別嘅書。因為我都發覺啦，我可能之前查經查下多 commentary 比較多，但係 theology 嗰邊就真係比較少。咁 researcher 啱唔啱咧？咁可能 researcher 可能係比較多啲原文嘅查考嘅，咁又未必啱我。咁但係我哋可以睇到，其實因為英文書多，所以佢可以分類嘅嘢亦都比較多啲啦。中文書咧就未必可以咁樣去比較精準咁樣去合乎你嘅要求，去用一個好便宜嘅價錢買一即係好多你啱用嘅書，而喺 Logos 裏面個環境裏面，你係好容易可以去到 search 到 access 到。但係另外一方面嚟講，我哋要睇翻下，我哋係咪都應該支持一下我哋中文嘅牧者學者所寫嘅書咧？如果我哋唔需要一個 bundle 咁樣去買一啲中文書啊、英文書啊或者英文譯中文嘅書啊，咁呢啲錢係咪可以慳翻嚟去直接買一啲真係我哋中文嘅學者、香港嘅、新加坡嘅、台灣嘅學者中文寫成嘅書咧？另外啦，佢哋喺年尾咧有一個 Twelve Days of Logos，就係年尾嘅一個優惠啦。喺呢一輪優惠咧，我特別想提咧就係其實咧佢哋係推出好多 commentaries 嘅特價嘅，係啦，你睇到各式各樣嘅 commentaries 咧都有超過30% 嘅折扣嘅。咁如果大家查經係比較多啲嘅話咧，我覺得咧都需要有3至5套嘅 commentaries 咧，去等我哋作出比較嘅話咧，個內容咧就可以豐富好多啦。咁當然啦，我哋都知道啦，唔同嘅 commentaries 有唔同嘅闊度同埋深度，咁有好多我哋唔係咁容易理解到嘅。不過都可以借助摘要又好啦，或者甚至翻譯又好啦，呢啲咁嘅功能咧，我哋係可以初步咁樣去理解到。譬如呢個 NIC 嘅 commentaries，我就成日都好 recommend 嘅。Anchor Yale 呢個咧可能會深少少啦，不過可能亦都係因為佢之前嗰本 Ezekiel 佢嗰本嘅 commentaries 送嗰陣時，我睇完之後，我覺得比起即係一啲冇乜神學訓練嘅信徒，可能會覺得比較深咗少少啦。嗱，啲 Story of God 呢啲嘅 commentaries 咧，我諗咧就應該都比較容易消化啲啦，因為我都買咗幾本嘅。啊
NIV 咧，我幾時都 recommend 噶啦，因為真係佢個 application 咧係好發人心醒嘅。而我哋亦都睇到啦，佢單本咁樣買嘅折扣咧都有40%。當然啦，你成套咁買個折扣係50%。如果真係自己荷包豐裕少少嘅話，都應該入手啦。MacArthur 咧，我諗即係一般嘅信徒嚟睇咧，都比較容易嘅。咁當然啦，Life Application 呢啲就直情話俾你聽，都真係比較容易啲去了解嘅書啦。好啦，咁我哋今期嘅分享就到呢度啦，下次見。